關於呢個西貢嘅結界，除咗嗰個嘅錄音，關於阿丁 Sir 嘅錄音，原嚟都仲有一啲詳細版本嘅內容。我哋依家就嚟重溫一下啦。喂喂，999呢度係我行山噶，喺西貢586，咩事啊？我行山，但我蕩失咗路啊！你蕩失咗路啊？咁你喺邊啊？我而家位置487020，487020啊，係咪標距處啊？係嗰個咩咩處啊嘛？487020啊嘛，你慢慢講，係乜嘢地方？等等，喂，等等，喂，你係咪行麥理浩徑啊？係西貢嗰頭嚟噶。喂，你係咪行麥理浩徑話？係，冇錯。喂，麥理浩徑咁長，你行緊邊一段啊？西貢嗰邊，西貢東。西貢東啊，西貢嘅東邊，喺邊度出發噶？由西貢北潭涌，我行咗約莫2個幾鐘，但我蕩失咗路啊！我而家企喺過咗570嘅主要道路，570？喂，阿生，你頭先又話你喺487020玩嘢啊？仲爭少少咋？喂，先生，你有冇見到 M 幾多啊？ M 幾多啊？你見唔見到啊？仲差少少路程咋？喂，阿生，你見唔見到 M001 啊？咩 M011、M030呢啲啊？你等陣先啦。睇唔到啊！喂，阿生，你淨係見到呢個 number 咋？咁你頭先講過咩487020喺邊度啊？唔係啲柱，係密碼嚟噶。咩密碼啊？可能我讀錯咗啲密碼啦。阿生，請問你係咪仲係行緊麥理浩徑啊？先生，你唔好行去嗰邊啊，收得好差，淨係聽到啲雜音。喂，你唔好再行。喂，停喺度，我要問你問題。快啲啦，個 number 係你停喺度，你有冇扭親腳？我頂唔順啊！你停喺度，先生，你答我，你有冇扭親腳啊？你有幾多個人喺度？我一個人。你要唔要 call 救護車啊？我而家幫你 call 白車啊。要啊。OK， 你要 call 白車啊嘛？我而家同你 call 白車。你等等，我而家幫你 call 緊白車。唔該，而家我哋要 call 白車。有位男士報稱喺呢一個西貢嘅麥理浩徑行緊山，係啦，咁佢一個人行緊山，佢蕩失咗路，佢而家呢就唔係好清楚自己嘅位置喺邊，佢喺西貢東開始出發嘅，行咗2個幾鐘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先生，你話俾我知你喺邊啊？我哋而家派緊救護車過嚟噶啦，我唔記得咗條路，先生，喂，救命啊！喂，先生，喂，嘟，個錄音就係咁樣，完全係唔知做緊啲乜嘢嘅對話。阿
丁生又唔知講緊啲乜，唔知點解個接線生係幫佢 call 白車，點解唔係 call 直升機？發生咩事？佢真係寫 call 白車噶？對唔住，忍唔住笑咗，咪跟住讀嘅咋。